嗱，跟住我哋睇咧2014年咧 Paper 1嘅第5條題目啦。嗱，呢條題目咧其實咁玩嘅，2乘以 3m 加 n 等於 m 加7。佢第一個問題就係要用 n 嚟到做 subject，用 n 嚟到做 subject。咁啊，一齊嚟試一試啦，好簡單啫嘛，你將佢除過去咯。3m 加 n 咧就叫做 m 除2再加7除2啦。調埋位過去咧嘅時間咧就即係7除2啦，跟住就減啦。我哋話呢個叫做 5m 除2啦，O 唔 OK？咁啊，隨你自己中意點寫點寫啦。你話通埋分母通分母啦，冇乜所謂嘅呢啲。咁我哋話搞掂咗咧，佢開頭嘅第一 part 咧嗰個嘅問題㗎啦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大家留意翻個 B part。嗱 B part 係咁樣講，佢話如果 m 升兩格，問你個 n 會發生咩事？嗱，值得留意嘅一點咧就係人哋寫 write down 寫出呢一隻咁樣嘅字眼，就即係其實咧我哋係冇 step 分㗎，淨係得個 answer 分嘅啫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用紅筆咧幫你去到做一做佢，你睇下知道唔到我哋諗緊啲乜嘢？佢話 m 咧而家要升2啊嘛，問你個 n 會發生啲咩事啊嘛？其實最直接嘅做法係乜嘢咧？就係諗一個 example 俾自己，聽下我講。如果呢個位置 m 係0咧，你個 n 咧應該叫做7 over 2，合唔合理啊？照代數啫嘛。你 m 升兩格咪即係 m 係2咁解啊？咁你個 n 會發生啲咩事咧？大家睇睇㗎咯噃，我哋係照篤機嘅啫噃，其實。7減5乘2再除2計落去叫做-1.5，即係叫做-3 over 2啦。咁中間有啲咩改變啊？你自己睇下個咯噃。咁你咪新嗰個減翻舊嗰個，你咪知有咩改變咯。其實我哋話咧係跌咗5格，跌咗5格，所以唔使講嘢。你個 n 會點咧 ？n 就會跌咗5格。O 唔 OK？咁啊，其實呢一個咧已經係解釋晒咧我哋嗰個嘅答案㗎啦。咁但係紅筆嗰啲咧就真係唔可以出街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人哋叫你 write down 寫出啊嘛，咁我哋咪寫出咗個答案咯。咁我點解紅筆嗰啲唔可以寫咗？我呢啲諗嘢嘅過程嚟㗎嘛。嗱，你咁樣諗咧，其實有點而冇斷，因為呢個只係其中一個 case 嚟嘅啫。你難保如果開頭個 m 唔係0，開頭個 m 係1，由1變3都係升兩格㗎。究竟個 n 係咪都會跌5咧？嗱，呢一樣嘢我哋唔能夠 guarantee 嘅。但係由於我見到考試局出咧，我係覺得佢冇理由出錯題目㗎。如果我哋呢頭計到跌5，另外一個同學計到跌6，咁你個 marking 係冇得做啊嘛，咁你咪出錯題目咯。由於我對考試局有信心嘅緣故，所以我就會揾其中一個 case 去到計，計完我就知個答案啦。咁但係都係嗰句，如果你 show 埋紅筆嘅位置咧，人哋考試局就話你不嚴謹而扣你分。但係由於今次係 write down 咧，你乜都唔寫，你就係負mark，明唔明得到？咁即係簡單一句就係忍耐揚善啦。即係如果大家咧去到呢個位置嘅時間係要用一啲 MC 嘅手段去到處理嘅話咧，第一條題目容唔容許你跳晒所有 step？如果條題目係寫 write down 寫出嘅，係容許就得啦。容許咧你就自己暗中用紅筆去做晒呢一紮嘢，即係草紙做嘅，一掟個答案出嚟就已經收工。咁呢啲嘅位置如果唔係正途唔係正統嘅方法嘅話咧，你就寧願唔好寫喺答題簿度，因為寫咗落去嘅話，個 marker 被逼要倒扣你分數，咁你係斬你自己唔係負mark嘅啫。咁呢個自己值得咧留意翻呢一個位置啊。